陳二湯咩？你記唔記得我哋 B 班嗰個陳志強啊？嗰個即係成日同你做 P.F. 一齊捉我長頭髮嗰個？做咩？死咗啊？佢發咗達啊！發達？點發達啊？佢上一年學人炒樓，話炒咗唔知咩停喎，足足賺咗成千幾萬啊！仲有啊，今年佢又話唔知買咗個咩院，又俾佢賺咗2000幾萬。最近啊，佢又換咗話唔知咩門喎，又俾佢賺咗3000幾萬。所以佢咪話要請啲同學出嚟食飯咯。哦，咁佢一定死梗啦！你快啲同陳志強講添啊！以我嘅經驗，最近嘅樓價就一定跌啊！記住啊，當所有人瘋狂咁炒樓嗰陣時咧，你就一定要放；當所有人全部放緊盤嗰陣時咧，你記住一定要買啊！我就唔同咧，我已經放晒賣晒揸 cash 啊嘛。博士你讀書你叻，賺錢就我叻，先保啦。記住啊，人氣就我取，人取就我氣啊！搞掂啊！不見，不見，不見。陳二湯，唔好老爆啊！你行快2步咪接到部的士咯嚇，唔好再提得唔得啊？咦，咁巧啊！啱啱落班啊？不是，我還要到醫院上班，這邊是 part time，醫院才是我的正職。溝女啊！啱啱我哋個導師嚟嘅。弟弟好可愛。我哋生嘅。唔好聽佢講啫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同你阿媽一齊咯。同我阿媽一齊？你叫佢聽。咩啊？我收唔到，你再打俾我啊。喂。唔該晒你哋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啊，打俾我，打俾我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好似唔係香港人啊？我是陕西人，我在北京念護校，這次是來香港交流的。喂，大佬啊，阿爸中咗風啊，佢入咗醫院啊。咁緊要啊？咁又冇乜危險。得，我做完啲緊要嘢，我翻嚟揾你啊。係啦。你在哪兒上班啊？我，對不起，我到了，改天再談。落車啦喂。老婆啊，定咗啦，禮拜5提堂啊，搞掂晒啦。我哋記住同我餵飽我嗰條豬喎。你喺度出翻嚟？喂，包租公講啊，叫我餵飽個龍套豬啊，咩人都冇交啊。喂，你個龍套豬啊？我就買呢部啊！對唔住。太完美啊！打車輪先啦，整衰就你。你沒事吧？哎，不能這樣抱的。小心手，小心手。
你们两个也太大意了，就这样把饼落在车上啊！小姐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？白生，有前貴公司一上市想收個皇后地產喎，有咩發表啊？無可奉告，無可奉告。白生，依家上市已經11蚊，出邊有傳聞講升。你話咧？我係美國奧比斯雜誌嘅記者啊！請問你幾時會開記招，正式宣布上市啊？等一等。Excuse me。你真係美國嚟啊，啱啦！俾張卡片我秘書，到時留個好位俾你啊！七叔唔舒服，佢去咗買咳藥水，佢叫我嚟探你啊！喂，我頭唔準過鐘先，講嘢大聲啲。你食飯未啊？死啦！好唔好餸啊？飽唔飽啊？咁就好啊！你喺度問乜嘢啊？食飯咯。呢啲問食飯做乜嘢啊？今日屋企飲咁冇食飯啊？問緊咳藥水啊！食飯緊要㗎。呢嗱，我話直叔聽啦，佢隻咳藥水一定要食我隻先得㗎嚇。不過咧，啲藥水最近就貴咗啲，貴咗一點點而已嚇。咁啊，禮拜五我啊出嚟，大家再傾傾啊，同佢講嚇。我中線啊！師兄唔該開門。問咩食飯飽唔飽？咁你坐低就問咩咳唔咳嘅問題㗎嘛？咁我係問佢㗎嘛。咁咪介咗咩屋企人關咩事啫？咁佢有答我嘛？佢都答我㗎，但係你問你食咩飯飽唔飽？佢好飽添㗎。